開嚟飲啦，2、3，喂，一塔，一杯，阿薩，隻蕉要爛其實，講廢話，再斜啲。有啲人中意食呢個牛排啊。我哋唔可以咁粗俗嘅。第一次試呢個試呢樣咁嘅嘢啊，又係咁樣嗬，結㗎嘛，550g 啫嘛。唔使錫啦，唔好刮毒，唔好用咩刮咯。而家唔好留翻啲煎肥出嚟，挖蟲。
呢個好啊！咁日本你得鐵板啊，睇下上火嗰下，唔係我知有啲。你個鐵板